好，各位同學大家好。咁今日咧，我想介紹翻有關 partnership 嘅一啲基本知識啦。咁都同大家重溫下，OK，重溫下啲基本知識。咁咧，我哋喺呢一個部分咧，我哋要介紹兩個好重要嘅 concept 嘅。第一個就係 appropriation account 啦，第二個就係 current account。咁我哋點解要做呢兩樣嘢咧？首先，我哋講咗 appropriation account 先。咁以前我哋以前科嘅時候，咪教大家做 income statement 嘅，咪一開頭咩 sales，再去到做到最尾咧，整一個叫做 net profit 1000蚊嘅。假設係1000蚊先啦，有個 net profit。咁例如我哋話嗰陣時候，你公司得一個老闆嘅啫嘛，咁嗰一個老闆當然可以袋晒個1000蚊啦。咁但係啦，去到而家就話 partnership。係可以兩個去到50個 partner 都得嘅喎，咁你點算好啊？呢1000蚊應該點樣分呢？咁我哋就要處理一橛嘢啦。OK， 處理要乜嘢呢？就係老闆同間公司之間嘅一啲關係。咁呢啲嘢呢，我哋就要用個 appropriation account 入邊顯示。OK， 咁所以啦，其實呢，我哋個 appropriation account 咧，其實正常嚟講咧，應該係 net profit 下邊再去繼續做嘅，即係上面做完之後，下面繼續做下面而家你睇到嘅呢一橛嘢。咁但係我哋而家 DSE 啦，就覺得咁樣太過爽皮啊！對於你哋咁你又唔係可以執兩次分，因為其實好簡單嘅啫嘛。咁所以咧，多數 DSE 咧而家嘅做法就係會俾個 net profit 俾你哋啦，然之後淨係叫你做 appropriation account 啫。OK， 咁多數會咁嘅考法啦。咁但係如果咧 DSE 有冇機會叫你做完個 income statement 計咗個 net profit 叫你繼續做落去咧，都有可能嘅。OK， 咁如果考試咧最常見到嘅 requirement 係啲乜嘢咧？嗰個要求咧就叫你咧會係咁嘅形式出嚟嘅 prepare an appropriation account。咁如果你見到呢一個題型嘅咧，咁你要點樣做好啊？佢要求你咁樣做嘅。咁你咧就要開翻個 appropriation account， 就將嗰條題目抄翻落去。appropriation account for the year ends 12月31號。OK， 咁你就要咁樣做。咁你做嘅時候咧，雖然我之前就話咧 account 一定係講緊 T account， 咁但係咧你哋今次執到寶啦。appropriation account 咧 DSE 嗰度咧就話唔會再考你 T account 啦，咁淨係考你個直式。點解啊？因為你 income statement 既然都係用直式做，咁 appropriation account 佢哋覺得咁你直式做其實都得嘅啫。咁所以 appropriation account 咧淨係需要直式做就得啦。T account 咧係唔使做嘅。OK，DSE 係唔使做啊，我考試唔 guarantee 即係後來考試就唔知啦，因為有時教科書都好鼓勵 T account， 咁其實但係如果俾著我出句，我就唔會考大家 T account， 咁就係直式就得啦。DSE 都未考過 T account 嘅，咁所以呢個部分如果係 DSE 方向，咁真係溫 T， 真係溫直式就得啊！我哋叫做 vertical format 啦，直式。好，咁但係 appropriation account 咧有4樣嘢嘅，呢4樣嘢咧你可以記住嘅。OK， 我哋話1、2、3頭3項咧。其實就係處理緊老闆有關老闆嘅嘢，咁你逐個睇啦。Interest on capital 係啲乜嘢嚟啊？就係屬於老闆嘅 resources 啊嘛。OK，resources owned to owner。咁咧呢個咧相信大家都知啦，就係講緊老闆放錢入去啊嘛。假設我個 A 老闆放咗譬如10萬蚊落去先啦，咁咧。我哋就作為間公司就覺得，我鼓勵老闆會擺多啲錢入公司噶嘛，咁所以啦，我哋就會俾個利息 interest。譬如你放10萬蚊，咁我1年咧，你放夠1年，我就俾翻10% 俾你啦。例如我就俾翻1萬蚊俾你啦。呢1萬蚊咧，就其實係獎緊老闆啦。對於老闆嚟講咧，其實係好嘢嚟噶嘛。但係諗下喎，對於公司 business 嚟講咧，其實係一個唔好嘢嚟，因為諗下變相咪要公司揞啲錢出嚟俾翻老闆咯，係咪？所以喺公司角度，我係俾緊錢出去，但喺老闆角度，我就覺得好爽㗎，我收緊錢入嚟㗎嘛。咁所以啦，呢個就係 interest on capital 啦。咁而 salary to partner 亦都係同樣原理，亦都係公司出緊糧俾老闆㗎嘛。喺公司角度，你梗係俾啲錢俾老闆，公司梗係唔開心㗎啦。咁第二喺老闆角度，喂，我出糧喎，即係我收到人工，我梗係開心㗎啦。咁所以呢個時候咧，其實個 interest on capital 同埋 salary to partner 咧，都係差唔多意思。OK，都係老闆覺得好爽，但係 business 就覺得好差。
好，咁就係啦，我哋繼續講下一個先，就係 interest on drawings。interest on drawings 即係乜嘢咧？就係 drawings，你記得咧，就係老闆公器私用啊嘛，就係講老闆咧拎走公司入邊嘅資源。假設啦，我係 A 老闆咧，我拎走公司1萬蚊嘅資源。咁但係其實咧，我哋嗰陣時候partner agreement 啦，即係唔同有3位 partner 啦。咁其實你講真，你 A 嗰位 partner 拎走啲錢，咁其實係不利於 B 同埋 C 噶嘛。所以佢哋一開頭傾個協議咧，就話：喂，得你拎錢可以，咁但係麻煩你俾翻啲利息啦。你老闆你要俾翻啲利息俾翻公司。假設係5000蚊啦，喺呢個 case 呢個 case 1萬乘以5% 係500蚊。呢隻手似你有藍啲睇到，用藍色先。好，所以就會咁樣啦。咁你諗下喎，既然你老闆俾翻錢俾公司，咁你公司係咪好 happy 啊？你有錢賺喎。但係相反啦，對於老闆嚟講，喂，你自己揞錢俾公司，你咪好唔 happy 咯。咁所以老闆係會唔開心嘅。好，咁你哋知道呢幾樣嘢係講緊啲乜嘢就 OK 啦。所以 interest on capital 咧就係老闆擺錢入去，公司就獎翻個老闆。OK， 俾翻獎翻啲利息俾你啦，咁所以公司唔開心，老闆就開心。咁你慢慢睇啦。好，咁我哋講緊 appropriation account 咧，就係講緊分配獎。分配係分配緊啲乜嘢咧？就係公司同埋老闆之間嘅關係，得唔得？咁所以你見到下邊呢3個一齊都係講緊，公司同埋老闆之間發生咗啲乜嘢事啊，就會有呢幾個啦。好，咁啊繼續講啦。Add interest on drawings。interest on drawings 嘅意思就係講緊，喂，老闆拎走公司啲錢，咁公司要罰老闆，咁所以啦，喂，公司罰老闆，變相公司咪多咗錢啦，公司開心咗噶嘛？點解開心咗啊？因為多咗錢收，咁所以啦，我哋就會由個 net profit 原本係呢個數加翻 interest on drawings， 加翻呢嚿數。咁假設 A 同埋 B 其實當中都有drawings 過喎，即係拎過公司啲錢嘅喎，咁佢哋都要俾翻啲嘅利息，咁所以兩個由 A 啦俾咁多 ，B 俾咁多，最後佢哋 total 咧就有呢個數啦。咁呢兩個數咧就要加埋佢。OK，咁啊係就繼續落去咯喎。咁啊 interest on capital 即係講緊公司咧係要獎勵老闆噶嘛，但係公司因為其實你要揞翻啲錢，你要出翻啲錢俾老闆，因為啱先講話其實你1萬蚊。係公司要俾翻老闆噶嘛，咁所以咧公司係唔開心咗，因為錢少咗，因為你要獎勵老闆，咁你獎勵老闆啲錢俾咗老闆，咁公司自己咪少咗錢咯，所以我哋會 less 嘅。所以 interest on capital 就係 A、B、C 啦。正常每一個 partner 咧其實都應該有 capital 嘅，咁所以正常假設有3個 partner 應該會有3個 interest on capital，咁有3個。咁對於老闆嚟講好開心啦，咁但係對於公司嚟講好唔開心。咁 salaries to partner 亦都係啦。OK， 因為你公司要出糧俾老闆，咁公司變相咪少咗啲錢咯。咁所以個數咧就係呢個。咁所以啦，教大家睇先 ，interest on drawings 呢3個加埋佢咧就會出咗呢一個數。呢一個數用藍色表示啦，咁然之後 salaries to partner 咧就會係下邊 A 嘅呢一個數。但你記得咧喺 DSE 咧唔係個個老闆都有 salaries 嘅，都有糧嘅，唔一定係。咁所以而呢兩個數咧加埋咧就會出咗呢一個數。OK， 而家畫面你睇住畫面呢一個數，咁呢個數咧記得我哋係要減佢㗎，咁所以提醒自己麻煩加翻個括號落去啦。OK， 所以就係咁樣啦。咁你計完一輪之後咧，其實你最後咧應該會出咗呢一個數。我 highlight 咗佢先，黃色 highlight， 咁大支嘅。好，綠色啦，綠色 highlight 嘅呢個數，呢個數咧就係講緊，喂，我一開頭有個 net profit， 我公司收咗老闆啲錢 interest on drawings， 而且分俾老闆啦，又減咗公司某一啲嘅資源，最後咧就係 X 嘅呢個數。咁呢個數咧就係我哋最後啊可以分到嘅錢，咁即係 X 呢一個啦。咁去到最後啦，咁既然我哋可以分嘅錢，咁咧就根據 share 就係 sharing ratio 啦。sharing ratio 咧應該題目一開頭有講嘅咩？佢哋1:1:1啊，或者2:1:3啊，就係咁樣。咁啊分翻俾咁多 partner， 1、2、3位 partner。咁假設啦，我呢度最後分係15萬啦，15萬蚊。咁咧就將呢15萬咧，譬如1:1:1就分俾佢哋呢3個啦，所以就咁樣分。所以如果你真係我記唔熟喎，麻煩你記得
入邊個 appropriation account 一定係有1、2、3、4卡嘢，做齊呢4卡嘢咧，先至算係 OK。咁當然啦，有時可能我冇 salary to partner，咁唔緊要啦。但係 interest on capital 啊，share of profit 啊，其實呢幾樣咧一定有啊。你做親呢一課一定有。咁其實多數咧4樣咧share of profit 一定有，因為佢哋最後都要分錢。咁但係上面3樣咧，佢哋有機會揀2樣出，2至3樣去出啦。好，咁處理 appropriation account 咧，其實大致上你已經搞掂。你要做嘅嘢係點樣咧？其實簡單啲嚟講，就係將左邊、下邊你見到我括住呢邊咧，抄一次落去個 current account 度。OK， 如果你 aim level 3、level 4，咁其實你抄翻落去咧，咁就其實實冇死。咁 current account 咧，其實都要提下大家，current account 其實等於係 capital account 嘅一種，即係 capital 入邊嘅一種。其實講緊老闆擁有嘅錢啊。咁所以你就要知道啦，右邊係加，左邊係減，因為 capital 係 credit 係上升，debit 係下降噶嘛。咁所以我就會假設啦，喂，一開頭老闆嘅餘額咧係會有咁多個嘅 A、B、C 3位老闆，應該 suppose 都會有啲錢喺入邊啦。OK， 咁然之後啦，嗱，睇住右邊係加，而 current account 亦都記住喺老闆嘅角度去睇嘢。咁所以啦，我哋啱先講到話 interest on capital、salaries to partner， 其實呢一啲係對於老闆嚟講係正嘢嚟噶嘛。喂，你擺錢入去公司俾翻利息俾你喎，interest on capital 公司俾翻息俾你喎，咁比較開心咗啦。咁所以變相你嘅錢咧就會多咗啦。咁所以咧你就加翻喺右邊。咁所以啦，你咧對住左邊，睇住左邊，睇住左邊 appropriation account 咪有呢3個嘅。你 A 個數抄翻落去個 A 度 ，OK，B 個數抄翻去個 B 度，C 個數抄翻去個 C 度。咁你就完成咗 interest on capital 噶啦，所以對住嚟抄嘅就冇乜難度。咁而 salaries to partner 都係啦，出糧俾 partner，咁喺 partner 嗰度我收到筆錢噶嘛，咁我收到筆錢，我梗係要加大我個 current account 啦，咁所以呢度亦都會加大。咁同時啦，如果假設我最後分錢啊係賺到似 share of profit 個，譬如我1年啦計晒咁多啦，我係分到啲錢嘅，咁呢啲錢同樣唔係都係有利老闆嘅咯，喺加嘅呢一邊，所以就會抄翻呢3個啦。咁然後啦，我哋去到減嗰邊先，我哋減嗰邊咧，我哋有 interest on drawings 啊，咁所以 interest on drawings 咧係對於老闆係不利，因為老闆係要自己揞錢俾翻公司噶嘛，所以因為係懲罰緊老闆噶，咁所以公司懲罰緊老闆，咪變相老闆唔開心咗咯，所以要減翻 interest on drawings。好，咁大致得唔得先？咁但係同時啦，麻煩呢個位好重要，專心啲聽。好，呢一個位。嗱，我哋 current account 係一個 tier account 嚟嘅，係咪？而我哋講過一個 account 入邊一定要係 account 名 ，OK？ 就係同大家寫翻低先 ，account 入面咧寫 account 名。我不嬲方科嘅時候咧都好強調噶啦 ，OK？account 入邊要寫 account 名。咁而你要留意喎，喂，左邊嘅呢啲 item 其實唔係 account 嚟㗎。你真正嘅 account 見唔見到左邊 appropriation account 呢個先係真真正正嘅 account， 所以麻煩你唔好就咁寫 interest on capital， 就咁寫 interest on drawings。如果你寫呢一個咧冇分 ，OK， 因為佢真正嘅大佬咧係 appropriation， 你可以當咧其實 appropriation 咧係一個溫暖嘅家 ，OK， 係一個 account， 係一個溫暖嘅家嚟嘅 appropriation account。咁入邊咧係有住幾個 item， 咩 interest on capital 啊、share of profit 啊、interest on drawings， 佢哋要有呢一個加咧，佢先至算係一個 account。咁所以啦，麻煩嗱，你考試嘅時候冇 appropriation 咧，咁咧佢就變咗孤兒㗎啦。孤兒嘅時候咧，我哋考官會覺得好殘忍，咁我哋係唔會俾分，即使呢個數係啱，我哋係唔會俾分㗎，對唔住。OK， 咁所以麻煩俾呢啲孤兒一個溫暖嘅加翻個 appropriation account 呢個 appropriation 入去咧，先算係一個完整嘅 account， 得唔得？咁所以左邊亦都係啦。如果冇嘅咧，對唔住啦嚇，冇分。咁我哋 drawings 咧其實係唔入 appropriation account 度㗎，因為 drawings 咧你可以死記啦。其實drawings 其實唔係 appropriation account，因為 appropriation account 咧其實係處理緊
一啲 partnership agreement 啊。咁但係 drawings 佢唔係 partnership agreement 嘅一種嚟㗎嘛。咁所以drawings 佢本身就係一個成熟嘅男人嚟嘅，佢唔係孤兒。咁你唔使落個 appropriation account 落去。如果你個 appropriation 咧，咁對唔住啦，亦都係冇分。因為其實你講真 drawings 係唔會落 appropriation account，因為我講咗啦 appropriation account 得4個㗎啫嘛。interest on capital、interest on drawings、salaries to partner 同 share of profit。所以你喺左邊一度你都唔會見到 drawings 㗎。咁所以啦，你見唔到 drawings， 咁你做乜嘢加個 appropriation account 入去啊？咁唔 make sense 㗎嘛。OK， 咁所以而家 drawings 係冇 appropriation， 但係其餘嗰4個孤兒咧，麻煩你俾翻一個溫暖嘅家。咁你做齊晒啦，你最後就做翻你 T account 要做嘅嘢，就係 balance carry down， 幫佢埋數。好，咁去到最後啦。如果你想 M level 4、level 5咧，其實下面都要知啊。你第一個留意咧，你要留意個月份。例如我話6月30號 drawings， 我哋記得一定係按月計。OK， 咁6月30號 drawings， 咁其實喂大佬，你話10% 啫，咁但係你係半年嚟嘅啫嘛，咁麻煩你乘10%，你唔好就咁乘就算啦，你乘翻6個月啦。咁而第二個除非題目真係有講話係一啲佢話哎呀無論如何，我哋公司堅持你年中拎錢，我哋都當你1年咁計㗎啦，咁冇計講啦。題目咁樣同你講，你咪按年計咯。但係如果冇同你講，你一定要按月計啦。咁有第二個啦，就比較難啲啦。咁你嗰個 confuse 咧，咁你就暫時 stop 一 stop 佢，清咗我哋啱先上堂同你講嘅嘢先。但下邊呢一個真係難啲啊，即係 level 5先至會出嘅題目，就係咧，其實我哋 current account， 我哋啱先冇講㗎。你入得 current account 呢啲嘢咧，其實公司係未 pay 嘅 ，not yet paid to partner， 即係講緊其實公司係未真係俾錢嘅，未俾錢俾 partner。譬如 interest on capital， 我只不過公司係知道有呢件事發生，但係未真係將呢啲現金交俾老闆手上，係欠住先嘅。所以落得落呢啲 account 咧，其實係欠緊嘅。咁如果萬一啦，考試嘅時候咧，佢話其實老闆出現嗱，呢個就係個關鍵字個 keyword， 佢話已經 pay 咗咧，咁其實你係唔使落個 current account 度，因為你落得 current account 咧，係講緊你欠緊人哋錢，欠緊錢，即係欠緊公司欠緊老闆錢嗱。所以同樣 interest on drawings 咧，亦都係老闆欠緊公司錢，未真係俾公司。咁所以如果佢真係俾咗 pay 咗咯，其實唔使落 current account 㗎，你只需要落 appropriation account 就夠啦。所以假設啦，我用salaries to partner 啦，有1000蚊。咁其實如果第一個情況佢係未俾嘅話咧，appropriation account 其實你唔使理㗎，你一定要落㗎啦。OK， 咁但係啦，如果佢未俾，咁你個 current account 就要入翻1000蚊啦。咁但係如果佢俾咗咯喎，俾咗嘅時候，你 current account 都照落翻1000蚊。你個 appropriation account 個 appropriation account 都要落翻1000蚊，但係個 current account 咧就唔使落㗎啦。點解啊？因為我哋平時我哋 service to partner 啦，其實我哋一隻 debit credit 一隻腳會落咗 appropriation， 另外一隻腳咧我哋會落咗譬如係 current account 啦，落咗 current account。咁但係同時如果你俾咗咧就唔會落 current account， 反而會落咗個 cash account 度㗎。咁所以你要知道佢爭係公司欠緊老闆，或者老闆欠緊公司。呢個時候你先會落 current account， 得唔得 ？OK， 先至會落 current account。如果唔係，如果 pay 咗咧，咁其實個 current account 唔使喐。咁所以你要留意啦。如果 DSE 咧佢有冇出現 pay 嘅呢個字 ，pay 咗俾咗錢你就唔使落 current account。咁呢個位係難少少，係 level 5以上。咁你明咗就非常好啦，唔明都唔緊要。咁你處理翻我哋啱先講嘅內容先，就係咁樣啦。如果有唔明嘅咧，就歡迎大家問翻我啦，因為呢個部分都重要㗎。OK， 去到下個 chapter，其實都有機會要對翻住呢啲嘢，尤其是 current account。咁所以就係咁樣啦。咁如果冇問題咧，今日去到呢度先。OK。